好 ，Action！ 好，今日我哋嚟試下呢隻新嘅筒支器。咁我哋首先呢，就會攞一支 open 嘅金屬滑架槍嚟試。咁我哋第一次我哋會入滿一隻夾，睇下隻夾可以打到幾多發嘅。咁而家第一排彈喺入邊有28發，咁我哋入滿一次氣啦。好，咁我哋試下而家可以打到幾多發啦。好，第一隻打完28發。好，第二排。好，打晒28發。而家入第3排。應該係打到9至10槍嘅。好，咁即係2排28發，再加9至10槍，入一次氣就入到咁多啦。好，唔該晒。